大家好，Simon啊，今日又同你介紹坦洲跳樓價嘅二手樓啊。嗱，你而家睇到呢個咁豪華嘅單位呢，裝修咗成30萬嘅，而家佢個面積就係120平方，4個房，2個衛生間，咁總價係120萬就可以攞低啦。咁單價就係去到1萬蚊1平方嘅。嗱，仔細睇下先感受下呢個豪華裝修，你冧唔冧先？嗱，實實在在嘅120平方，總價120萬，入邊所有嘢全部都係你嚟㗎嚇，所以話點解話係跳樓價呢？因為而家二手樓庫存真係太多啦，業主只能夠一就係搏命降價，第二個方案就係豪華裝修。配埋全屋家私家電送埋俾你，叫你入嚟住啊嚇！所以而家你如果有心嘅或者中意呢個單位嘅，可以即刻過嚟睇樓嘅。嗱，咁我而家就同你詳細啲介紹下我哋呢個單位先嚟啊，過嚟啊！嗱，由門口呢邊開始介紹。咁我哋呢套單位呢係16樓嚇，嚟由門口呢邊入到嚟。咁啊，呢一棟呢係樓王單位嚟嘅，就係2梯3房。咁啊，對面呢就係有人住緊嘅。嗱，佢個細路仔單車啊嗰啲都放喺度。嗱，我哋就入嚟介紹啦。嗱，首先就門口呢個大門啦，係送埋嘅，就係全新嘅裝修。嗱，鞋櫃啦，全屋嘅都整咗床板。嚟呢邊呢個就係私房嚟嘅。落地玻璃啊，睇落去下面，哇！啲景真係超正，冇得彈啊！呢個私房。好啦，咁而家就同你講下重點喎，就係廚房啊，睇到未？開放式嘅廚房。咁呢套單位呢，佢使咗成30幾萬裝修呢，佢個細節真係做得好啊！嗱，你睇嗰啲包邊啊，啲材質啊，係咪？啲搭配啊，即係佢顏色嘅搭配啊。設計得非常之好啊，好時尚即係一種輕奢個感覺啊，係咪？嗱，餐台呢就配備咗4人餐台嘅。嗱，你去感受下個空間先。嗱，廚房呢個位置個空間又夠大喎。嗱，廚房3件套就全部係有埋嘅，而且你睇佢仲預留咗一個咁空置嘅地方，咁你後期係可以擺微波爐啊、烘爐啊呢啲都得嘅。咁上邊仲整咗好多啲儲物櫃喺度啊，你睇成排過到嚟呢邊。咁呢個洗手盤咁呢套單位呢就通水通電噶啦，就爭通天然氣啫。嗱，咁如果你買過嚟嘅話，佢即刻搬入嚟住噶啦。OK， 咁睇下業主幫我哋準備咗咩驚喜啊？睇到未？冰箱裏有飲品，請自己攞因為而家業主知道個樓難買佢自己除咗豪華裝修呢套樓之外，仲要對我哋啲 agent 非常之貼心仲為我哋準備咗飲料啊！因為而家個天氣太熱啦，好難頂係咪？咁我哋就飲一支汽水先淡定下先OK。咁你可以睇到呢個單位呢咁豪華咁靚仲送埋中央空調包括埋啲天花板全部都係整埋嘅。呢邊個電視櫃啦100寸嘅電視都擺喺度全屋你睇到未？好似金碧輝煌嗰種感覺係咪嗱，洗衣機都幫你準備好啦咁你就慳時慳力唔使自己買啦你睇前屋個定制，陽台又推埋出嚟，放埋窗。呢個小區呢，佢個入住率就全部爆晒嘅睇到未？下面全部住到滿晒嘅。咁攝影師可以行過嚟呢邊。好啦，咁你可以睇下隔離啦。隔離下面係咪？呢個唔係一手樓嘅示範單位，係二手樓全新嘅裝修俾到你嘅。睇到未？下面全部係置到滿晒嘅。我哋呢個小區龍崗海悅城邦咁我上幾集都有介紹過呢個小區嘅。咁我就感受下呢個大廳嘅開間
呢種享受啊，嚟，哇，真係好舒服，好享受啊，真係冇得彈。好啦，你而家睇到啊，即係而家呢個單位120平方，總價120萬嚇。點解會咁平？仲送埋30萬嘅豪華裝修呢？首先都係嗰句，而家樓市環境唔好，剛需客可以上車嘅人啊，而家喺市面上佢話係好難得嘅啊，所以業主除咗快速買呢個單位出去，使重金嚟打造啊，第二個就係要用一啲營銷手段啊，吸我哋啲 agent 過嚟幫佢推呢個二手樓啊，包括幫我哋準備咗啲小禮物啦，仲要俾紅包我哋啦，係嘛？即係想我哋幫手啊，快啲幫佢哋啲單位賣出去啊！好啦，咁啊可以過到嚟呢邊啦。嗱，彈入嚟啊，主人房呢邊就定製咗成排衣櫃嘅，咁攝影師過到嗰邊啦。啊，睇下啊，哇！2米乘以2.2米個大床啊，都幫你準備好啦。哇，好腍喎，好舒服。哇，好冧啊！正啊，冇得彈啊。OK， 嗱，衣櫃啊，呢邊就係套廁。好啦，咁再過嚟呢邊呢間客房。哦，呢間客房就細啲喎。嗱，呢間客房就細啲，同埋咧爭一部空調，但係咧都定製咗個衣櫃。哦，呢張床都係1.5米乘以2米嘅，過到嚟啊呢個公位。咁啊呢間房就係空嘅啊，咁佢呢邊其實佢都係整咗床頭櫃同埋衣櫃一體嘅，咁後期你就自己設計啦。好啦，咁我哋出到嚟啦啊！出到嚟，再一次感受下我哋豪華嘅大廳啊！嗱，中唔中意先嚇？咁啊，記住啦，我而家呢套單位就係跳樓價嚇，平到不能再平啊！嚇，120平方總價120萬，俾到你嚇，俾錢就可以即刻擁有啦。首期嘅話只需要15萬，即刻可以上車。月供係4000幾蚊到5000蚊一個月嘅。咁我哋呢個位置呢，樓下就係巴士站。坐啲公交車就即刻去到華發商都啦、環宇城啦、延明生源啦、富華里啦呢啲地方嘅，包括去埋港北口岸啊。咁啊喺呢度打車去港珠澳大橋呢，大概都係15分鐘嘅。咁如果你自己揸車去到山姆嗰邊呢，大概都係10分鐘嘅啫嚇。咁我哋呢個位置隔離就係中澳春城啊。咁講中澳春城大家都知啦，係咪？嗱，記住啦。咁啊，如果中意呢套單位嘅，你可以即刻喺後面 WhatsApp 啊西文，可以預約過嚟睇樓啦。嗱，西文每一次同你分享嘅都係真實放言啊，